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拍小河嘅係佢同薑餅人鬧咗交喎，睇下點解會鬧交啊？去片？哼！做咩啊，小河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個薑餅人啊超衰啊！佢攞咗我全部餅食啊！佢好卑鄙啊！係咩？睇佢唔似咁嘅人喎，唔止咁啊！佢同我講大話，佢話我係豬八戒啊！我唔係豬啊，我係馬，我獨角獸。佢初頭又話我靚女，真係衰。唔止咁，仲有啊！我只係講一句話薑餅人先生你好靚仔，跟住佢就話咯，如果我靚仔啊，你咪係醜八婆咁樣啊！真係啊，佢得罪咗你好多喎。好，我同佢講下先。薑餅人先生，咩事啊？華嘟嘟，你係咪同小河嗌咗交啊？嘿，佢真係衰啊！佢又話我靚仔，又話啲咩亂講嘢嘅吓？咁真係真喎。好啦，咁我同你哋兩個處理下先。我叫小河出嚟啊！做乜嘢啊？華嘟嘟，你做咩要我哋見面啊？哼！嗱，冷靜啲先，我要叫你出嚟解決咗個問題。咩啊？都唔關我事，係咯，我都唔關事啊！你做咩同我講嘢？你都係冷靜啲先。咁小河你唔應該咁樣亂講嘢。我係講堅嘅，我係讚佢，但係呢啲讚呢，你未到，你而家先係10歲，同埋你都係佢而家先10歲，所以你唔可以話佢做靚仔，你可以話佢做好可靠嗰啲。知道。我到薑餅人啦，嗱，你唔好同佢嘈，你唔好咁小事先，佢讚你啫，但係你頭先都話咗佢係咩喎？咁你唔好話佢醜八怪，咁佢真係醜八怪啊嘛！哎呀，佢唔開心啦，你唔好咁樣啦！唉，你唔好偏心啦，你個話嘟嘟啊！哼！唉，又係咁，你再揾佢傾下啦。小河，你落返嚟先啦。佢有我唔開心，我一陣先啦。唔係偏心，咁你哋和諧共處啦，因為你哋之前話做好朋友啦，等。對唔住啊，我唔應該亂講嘢，我都對唔住啊，我都唔應該話你醜八怪。我哋做返好朋友啦，好啦，好啦，我哋一齊玩啦，好啦，拜拜，華嘟嘟，拜拜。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先啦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就撳鐘仔 like 訂閱啊！記住睇啊！我呢啲片要做3個條件，就係我講頭先嗰3樣嘢，記得去做啦！